大家好，Novel，我而家身處喺首爾，咁今次嚟到韓國咧就為咗自己嘅第一個海外 solo exhibition，今次都做咗好多準備工作，同埋都係超級期待。今次揀咗喺住離太遠，因為呢度近一啲 shopping 地方，譬如康南洞啊、聖水洞，咁同埋咧呢度側邊就有一條古董街。除咗準備自己嘅展覽之外咧，今次我仲會去 shopping 啦、睇展、唱機。我而家要出發去買燈佢啦。我而家喺度買緊燈，呢間就真係夠古老。買完3支燈翻到嚟啦，果然咧行古董真係要行啲其貌不揚啦、勁舊冇人入去嘅鋪頭咧，先會可以執到啲又平又靚嘅嘢。而家出發去食 lunch， 然之後晏晝就要去 gallery 嗰度做啲準備，跟住希望可以快啲搞掂，快啲去行街。好中意呢度用張台咧，平時係地下先會用嘅質感，佢用咗一張台呢度。第一次玩槍擊係真係真槍實彈，現場係有火藥嘅味道。咁我去嗰個地方咧就係木洞射擊場，比較遠啲，但係又平啲嘅，差唔多150蚊港紙有10發。咁如果高階啲嘅槍咧，可能300-400蚊10發左右。咁你可以揀多啲嘅15-20發。咁我就有個教練咧，就係教翻你正確姿勢啦，點樣 aim 咁樣。我就試咗3隻槍，2支9瞄子彈嘅手槍，同埋1支比較大型啲嘅槍。咁大型啲嘅槍咧，因為有得坐台，所以比較 aim 得準啲啦。但係手槍handheld 住咧，個後座力有啲強。我真係要下次再嚟韓國嘅話，再嚟練槍，真係好好玩。都係水芹菜牛肉，呢啲牛肉好煙啊！係飲呢個汁。我哋仲有啲飯可以食，啲肉量都其實幾多。跟住咧就變咗一份煎餅，其實咧就係蛋餅夾住一個好薄嘅牛肉，跟住就飲側邊呢一個汁，食落去咧個味道淡啲。啱再去古董街嗰度整啲嘢啦，跟住就經過咗一間超中意嘅古董店，入面嘅古董咧係真係精挑細選。咁我就真係逐件去慢慢睇啦，就同老闆娘傾咗成2個鐘偈。咁原來咧，老闆娘係喺巴基斯坦嗰度住咗幾十年，跟住就搬咗去倫敦10幾年做嘢啦。跟住之後最尾就喺韓國度開咗一間古董店。咁然後老闆娘就係每年都會去幾次歐洲嗰邊咧，去揀一啲古董翻嚟。如果你係中意行古董啊、睇 vintage 嘅話，非常之推薦嚟呢一間店。呢個餐有個鍋，有個醬油蟹，跟住跟個飯同埋肉，跟住你見到佢有埋鮑魚喺度咯。我好堅喎，呢個佢哋有埋俾你撩牙嗰啲牙線啦，同埋有一啲應該係漱口水。睇完場 show 啦，好正！第一次喺呢啲 set up 度睇 show， 佢係一個 immersive lighting arts 同埋 sound arts 嘅合併，跟住就係個台喺中間啦，跟住啲觀眾圍住佢睇，咁然後最主要音樂就係 experimental 同埋一啲比較 ambience 嘅音樂，勁好彩有 book 到咋，就係前幾日網上見到佢即刻買飛啦。咁總共係成個時長係3個鐘啦，有5組嘅 sound artist。第一組咧就係比較 zen 啲 guided meditation 咁，跟住第2組咧就係比較 ambient 啲 guitar 同埋 sound。3個咧就係 experimental 啲，有啲 lighting 感。第4組咧就係電子啲嘅，係鋼琴加sound。跟住最尾嗰個就係 vocal 加吉他，好有端嘅感覺。
聽啦。呢個咧佢係第6次有呢場 show 啦。咁之後下個星期會唔會仲有咧？就大家可以上網睇下啦。好攰啊！有啲頻撲呢幾日，同埋尋晚睇完 show 有少少凍親，所以攤喺度拍片。呢幾日咧住喺梨泰院，我感覺都幾舒服，即係我係來回緊漢南洞啊、古董街同埋聖水呢幾個地方，同埋我展覽嘅場地，咁就不停喺呢幾個區嗰度徘徊。我住呢度咧就係酒吧側邊條街，咁夜晚會好多人喺度傾偈開 party 咁，但係我自己對於聲音唔算好敏感，所以都還好。跟住行路就可以行去漢南洞啦。係咯，同埋我唔係即係嗰啲公眾假期嚟，所以成個我去嘅地方都唔會話好多人，都唔使排隊。同埋我食飯時間係晏啲嘅，即係我晏晝3點幾食飯，跟住夜晚9點10點先食，咁所以就錯開咗啲要排隊同埋多人嘅時間。係啦，唔知好攰啊，拜唔拍片啦。miss 咗班機，所以而家我喺機場度行逛緊，book 咗聽日嘅12點9機，book 埋今晚酒店。食啲咩？今晚要喺機場度食，我啲鋪都閂晒，我想行都冇得行，好廢啊！而家要揾酒店啦，喺12號閘口就有免費巴士可以通向附近嗰幾間酒店。接觸不良啊，係咁閃黐線閃靈，再閃我就會房。嗱，又開飯啦，點解又閂？望住你啊，唔好食啊！呢個篤嘅幾盒嘢都未見過。因為而家好飽，食完食先。超級辣麵係咪應該買個翻去？勁抽！喺樓下店度買咗啲 protein shake 嘅包裝，超方便。睇嗰個惡魔的計謀2咧，見到居然係咁沖俾嗰啲隊友飲，跟住都好想買。之前喺香港買咗成桶，但係飲唔晒，勁嘥。同埋我喺英國嘅時候都會買啲即係支裝，但唔知香港冇呢啲咁方便。跟住啱啱喺機場藥房買咗呢個，成日都喺飛機度起飛落飛就會隻耳塞住咗，咁應該就可以降氣壓。喂，唔係講笑，呢個產品設計 OK 喎，靚喎，跟住有個盒仔可以裝住咯。喂，推介，雖然唔知有冇用。入咗嚟呢度啦，真係可以俾你玩 golf 啊！今集就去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嘅影片，鍾意嘅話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감사합니다。